今日咧，我哋咧就喺呢個四海站嘅，咁啊要睇下你哋喺邊個關口過嚟啦。咁啊，其實最近咧就係深圳灣口岸嘅，咁啊不過要自己轉一轉線啦，就過到嚟呢個四海站就 OK 嘅啦。跟住我哋要去玩咧，就會去海上世界嘅。咁海上世界咧喺四海站落嚟咧都係2個站嘅啫，咁啊值得去行下㗎。咁我 book 咗個酒店咧，就喺 E 出口呢度嘅，咁行入去嘅。嗰個南山瑞景酒店我 book 咗噶啦。咁而家要去玩嘅咧，就喺 D 出口嘅。D 出口招商花園城就係喺地鐵直達嘅，非常方便。一入到嚟呢度咧，其實咧尋味時光，其實咧即係有個 food court，呢度咧就好多簡餐嘅店鋪，有大叔啊、飯團各樣啊，呢啲拌粉啊好多噶。呢一圖咧就有晒呢度簡餐嘅鋪頭啦。夾公仔嘅箱，哇！我覺得呢個得意啊，矮瓜，紫色矮瓜。插鋪啊，呢度有馬永記，跟住呢個路口，我哋行出去。出咗嚟，其實而家我身處係北區啦，而家對面就係南門。嗱，南門同北門中間咧，呢度有啲戶外嘅地方。呢度有一個攀石場，3、4樓高啊，我諗都有，好犀利啊！入咗嚟啦，呢度又有果汁啊，又有呢間 Red Top。呢度又有啲飲品，高珠宮啊，呢個領櫃，跟住又有華為，邊又有榮耀、安娜，華為呢度直行。喺娛樂中間咧又有好多賣衫啊，兩邊都係啦，又有布貼噶，都好多女士服裝，同埋呢度咧都係賣鞋啦，呢邊又有衫啦，小米喎，呢邊又有 Miniso， 呢間 Miniso 咧都頗大嘅個範圍。Adidas 嚟到中庭位置呢度啦，今日有啲咩玩咧？就係花園城杯啊，國際象棋棋士賽，咁啊睇下。好多小朋友喺度對賽緊啊，好認真啊！佢哋都有工作人員喺度睇緊啦。有舉手喎，原來比賽緊啦，仍然。咁呢邊咧都有一間河百紅商品啊，俄國貨啦。俄國貨隔離有一間霸王茶姬啦。咁我哋呢度咧，佢有一個門口嘅，呢度行出去。喺側邊有一間 Starbucks。咁呢個出去啦，呢邊又有嘢喎，原來小朋友又係玩緊啲油畫喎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喺呢度行出去啦。出咗嚟呢度咧，就會見到有一間沃爾瑪超市啊，呢間超級大間。呢間沃爾瑪咧有2層嘅，一個上邊同埋一個下邊幾層嘅。咧其實咧都好大間嘅。非常深，喺左手邊呢度行出嚟咧，呢度咧就望到呢個招商花園城嘅大門口啦。咁我今次嚟咧會住酒店啊嘛，酒店咧就喺呢條大馬路嘅右手邊，好高呢棟瑞景酒店。咁我喺度瞓咗1晚，咁咧又會去咗呢個海上世界玩啦，坐2個站地鐵咧就去到海上世界噶啦。而家咧，我哋繼續入翻呢個招商花園城，由呢個入口入翻去，再繼續行下先。外圍其實都仲有一啲餐廳，嗱，譬如呢個木屋燒烤側邊又有間來雪添嘅。準備上去影喺呢個範圍啊！嗱，頭先佢哋呢啲國際象棋比賽咧，哇，差唔多已經完結，剩翻1台喺度啫。面咧都有一間樂沙兒，樂沙兒其實都幾多雜物適合買嘅。咁再上邊咧，見唔見到啊？有一間MIC嘅書店，同埋佢有個 cafe 添嘅。呢度咧大部分都係
賣衫啊，賣嘢各樣嘅啫。我好難逐間影㗎啦，我哋再繼續上 L3呢層啦。呢層咧，其實大部分咧都係賣啲小朋友嘅用品啊，各樣嘢嘅。主要咧都係好多食肆嘅，愉悅回中山脆肉火鍋呢個右手邊嗰呢層咧都仲有嘢食啦，雙辣辣綠茶。咁呢邊咧就有一間叫做盛記啊雲頂花園酒家。其實咧我琴日有食到嘅，咁我介紹下大家啦。不過我當時冇拍片啦，我就食咗呢條魚啊。好少人咧會用呢個雞油薑蓉去蒸鯇魚啊，好好食呢條，78蚊，好抵啊！我食咗噶啦。咁啊呢個炒蜆冇食到，呢隻犀利，呢個乳鴿咧，佢原隻上跟住現場咁幫我剪，都係48蚊。佢真係多肉啊，多汁啊，又脆喎。呢個好值得推介。仲有咧，佢唔需要俾嗰啲鹽啊各樣你點，因為隻乳鴿已經非常入味啊。就係啊盛記啦。咁佢有啲坐出嚟嘅，咁呢度咧就係呢個範圍。我琴日咧就坐中間咁巧，呢個中間呢個蝦位嘅，琴日食咗啦。仲有一紮食肆嘅，啊呢個江南小點嘅玉柱亭、泰爾啦，最遠嗰度咧就有潮發，又有愉悅。見唔見到呢度咧有一間叫酸姑姑，係貴州嘅酸湯火鍋啊！期待啊，有機會試下先。三呢度咧，嗰度有一紮地方可以去咧，就係經呢度去翻南莞，因為我哋而家身處北莞。呢度有一間歌字軒名古屋拉麵喺右手邊，然之後呢條路行上去接駁嘅啫。記咧就係食煲仔飯，呢個 Coco 高可啦，賣飲品，佢成日都有好抵嘅啲飲品都。嚟啦！哇，有個冒險島啊，小朋友啊最中意啦呢啲，好熱鬧啊，好開心。冒險島呢個對面咧就有呢間咧，都係做嗰啲手工現做嗰啲糕點。然之後前面有間叫做冰雪水上 Captain 啊，佢話咧從入門到專業一站式滑雪培訓基地啊！哇，冠軍就從這裏出發。睇下先啲裝備啦。哦，呢個就係個訓練場地啦，但係而家咧就冇人練習，所以影唔到個情況。有興趣可以嚟。險島側邊咧就有間好大間嘅迪卡龍啊！間迪卡龍咧真係好大嘅，其實有2層添。咁樓下一層咧專賣單車用品，全層嘅樓下咧就有 Uniqlo 啊。咁我哋咧就會喺呢條電梯落去啦。左手邊咧就係 Uniqlo， 右手邊咧就有一間都頗大嘅 Muji 無印良品。呢間無印良品咧仲有2樓嘅，可以有時間慢慢入去行下啦。喺 Uniqlo 嘅側邊有一間9毛9，同埋一間好靚喎，呢間客寓裝修得幾古色古香。佢側邊有一間 BYD 啊，比亞迪汽車。天花板上邊啊，呢個樓頂咧好靚喎，上邊。深圳12號線4海站2日1夜之旅就完成啦。咁啊，主要咧都係嚟喺呢個招商花園城，同埋係住喺呢間瑞景酒店。瑞景酒店咧大約500蚊啦一晚，個房唔錯，佢 upgrade 咗我向灣景啊。咁咧本來係冇早餐，佢又送早餐，但係個早餐好奇怪喎，係要出嚟去隔離鋪嘅茶餐廳食嘅喎。點解咧？我問咗佢哋嘅 reception 啦，就話係因為嗰個佢哋3樓個餐廳咧，要5月9號先開，今日就未開啦。咁我嚟到咧，咁佢都係免費送俾我去
個茶餐廳食呢個早餐，但係佢都係buffet形式喎。咁啊當然係粗粗地啦，咁啊又唔使我俾錢，我覺得佢都算係咁噶啦。咁啊呢個旅程咧，夜晚咧我就去咗海上世界嘅。咁海上世界咧，大家又可以睇埋嗰個音樂噴泉啊，各樣嘢啦。咁呢個第二日我又嚟翻呢個招商花園城，再行多一轉去呢個沃爾瑪沃爾瑪購物，跟住就完結我呢個2日1夜之旅啦。入咗嚟就嚟個 room tour 先，一入嚟右手邊就係呢度可以擺行李啦，有拖鞋啊、掛衫啊，就喺呢度啦。咁另外呢邊呢，就有個洗手盆、清潔梳洗、毛巾，呢度啲用品啦。跟住右手邊，好啦，呢邊咧就有個浴室沖涼嘅，有花灑。左手邊要推嘅嚇，咁呢度咧就方便嘅地方啦。咁咧幾好嘅，我覺得，只要設計唔錯。咁呢個瓷盤個位置咧就喺出邊啫，呢度。好，跟住我行翻入嚟個房啦。有個唔錯 size 嘅大電視啦，有 mini bar 裏邊有啲嘢飲，有水啊，拉呢度都有水嘅。頭先送我嗰杯 latte 嘅咖啡啊，book 房送埋㗎啦已經。咁咧呢個咧就係城市觀景啊，唔錯啊，好開揚啊，望得好遠。咁咧見唔見到海嗰度咧？咁誒直落去下邊嗰度咧就係海上世界嘅範圍啦。咁我覺得唔錯啊！呢個床頭櫃啦，張床啦。咁咧呢個房咧，我本來咧就冇訂早餐嘅。咁啊，頭先入嚟 check in 嗰陣時咧，嗰條姐姐話送埋早餐俾我喎，仲好喎，免費。